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my。係啦，咁上個禮拜咧就同大家整完呢個花雕醉雞卷啦，咁冇諗過大家係咁中意嘅，咁所以今日咧就同大家整多一個凍食嘅菜式泰式涼拌蝦沙律。咁佢嘅做法咧係好簡單嘅啫，將所有食材烚熟晒之後啦，再撈埋個醬汁，咁就搞掂噶啦。製作嘅時間咧只係需要15分鐘左右就完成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即刻開始啦。材料咧就係呢啲，大概可以整到2碟嘅份量噶。好，咁首先第一步咧，我哋就可以整咗個泰式酸辣汁先啦。咁就有2種配料要切嘅，包括係呢個蒜頭啦，將佢切碎佢，然後紅葱頭咧就將佢切成幼絲，就係咁樣切好晒之後咧，就可以放落隻碗嗰度噶啦。下一步咧，我哋就可以將啲青檸皮刨落去，咁個青檸皮咧就可以令到個酸辣汁食落去有個好清新嘅香味。下一步再將個青檸對半切開，然後將啲青檸汁咧全部擠晒落去。咁你就可以用個叉幫下手啦，咁會比較容易擠乾淨啲青檸汁嘅。搞掂好晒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將其他調味料都加埋落去啦。咁就有少少魚露啦、醋，咁醋嗰方面呢，大家用蘋果醋就會健康啲嘅。仲有泰式甜辣醬，再加少少水落去。咁因為個汁而家係比較鹹同埋酸啦，咁所以我哋都要加翻多少少糖咧去調一調味。咁如果大家想健康啲嘅話咧，咁就可以用黃糖又或者黑糖啦。如果係食得辣嘅話咧，就可以剪少少辣椒落去啦。加晒落去之後咧，就可以撈勻佢，就係咁樣咧，個汁就搞掂噶啦。咁我哋就可以包好佢啦，放喺雪櫃備用。咁呢個汁咧，其實你用嚟撈任何涼拌菜式都好好味噶。咁下一步我哋就可以將個急凍嘅蝦仁咧解凍，再烚咗佢。咁就係咁樣啦，烚熟咗佢咧，我哋就可以即刻拎起佢噶啦，再放落冰水嗰度冷卻。下一步咧，我哋就可以浸軟個粉絲啦。咁我今次用嘅咧就係泰國嘅粉絲，咁佢食落去咧會比較煙韌同埋彈牙少少嘅，就算煮耐咗咧都唔會變到一劈劈。咁呢個泰國粉絲喺用之前咧就要按包裝嘅指示放喺水嗰度浸5分鐘先。咁5分鐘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將浸軟身嘅粉絲呢都係一樣烚熟佢，咁都係按翻包裝指示啦。我呢一個呢，11分鐘就夠噶啦，就係咁樣。等個粉絲變透明呢，我哋就可以撈起佢，放落冰水嗰度啦，等佢冷卻。咁因為原本個粉絲呢就比較長啦，食起上嚟就冇咁方便，咁所以呢，我哋就可以事先用鉸剪剪一剪短少少啦，咁夾起上嚟呢就方便啲啦。咁呢個涼拌菜式呢，如果大家唔係即刻食嘅話呢，個粉絲都有可能會黐埋一嚿嘅，咁所以呢，我哋就可以加少少麻油落去撈一撈佢啦。唔單止等個粉絲冇咁容易黐埋一嚿，而且呢都會令佢食落去更加香嘅。撈一撈勻佢就可以噶啦，就係咁樣，所有配料呢都準備好晒，咁我哋就可以將粉絲啦、蝦仁，仲有車厘茄，最後淋埋個醬汁上去，炸咗嘅乾葱頭碎啦，加咗落去之後呢，就會令到成個沙律都香口好多嘅。就係咁樣撈勻晒呢，就可以上碟噶啦。最後呢，就可以加少少炸咗嘅葱頭碎上去做裝飾啦。係啦，咁話咁快呢，我哋今次呢個泰式涼拌蝦沙律就完成啦。好啦，咁我就唔客氣啦。如果唔夠青檸汁嘅話呢，就可以食嘅時候再加啲落去啦。咁成個餸呢，都係酸酸甜甜，好開胃，好啱呢個夏天食嘅。咁呢個沙律雖然係一個涼拌菜啦，但係佢食落去咧都係好惹味同埋好香口咯。咁因為今次呢個食譜份量咧其實係比較多啦，咁所以如果食唔晒嘅話咧，大家就可以唔好撈汁住，直接將所有材料咧放落去個食物盒嗰度冷藏保存。咁食嘅時候咧先攞出嚟，再撈個汁落去。咁整好咗嘅沙律咧最好喺1至2日內食完啦。咁今次呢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會中意今次嘅分享。如果中意嘅話咧，記得俾條片一個 like 同埋撳埋第二個掣之餘，再撳埋隔離咯。咁你先收到出片嘅通知嘅。歡迎大家，如果你都整咗呢個泰式涼拌蝦沙律嘅話咧，可以 send 相俾我貼堂，又或者 tag 翻我，都可以睇到你嘅完成品圖。係啦，有咩片想我拍嘅話咧，都可以留言同我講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